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，我哋要整一個紫菜蝦餅，咁啊又係要多謝阿太嫂啦。咁啊太嫂咧就 suggest 咧就係做呢一個嘅。咁啊究竟點樣做咧？如果你有知道係太嫂介紹嘅話咧，一定係好簡單噶啦。即刻開始啊！咁呢個蝦餅嘅材料好簡單嘅啫。我哋首先咧要搞嗰個紅蘿蔔。嗱，雖然話係簡單，不過咧都有啲切切剁剁嘅功夫㗎嚇。OK， 好，咁啊首先咧，我哋就將個紅蘿蔔，如果你係咁樣長嘅話咧，切開一半先。同樣地啦，我哋要切四邊啦，整到佢企得穩陣啲，切親手就唔好啦。我哋咧要將佢切粒嘅。好，切咗片之後咧，我哋就再切條啦，然後咧打橫就切嗰個粒啦。我哋咧唔好切得咁大粒。細粒啲，因為咧紅蘿蔔咧太大粒咧，好難熟啊，即係好難腍啊。咁但係如果你中意食爽口啲嘅紅蘿蔔咧，大粒啲都得嘅。不過咧，我就覺得如果你整蝦餅放紅蘿蔔嘅話咧，細粒啲好啲啦。OK， 好，咁啊如此類推，繼續切啦喎。好啦，紅蘿蔔咧切晒粒咯噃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切下啲粟米啦。嗱，其實咧我哋呢一個菜咧切嘢咧。由最難開始切嘅紅蘿蔔嗰個咧係最要用心機切噶啦，跟住咧一路落去咧嗰啲你係可以唔使用腦嘅 ，OK？ 好啦，粟米咧就係第二級啦 ，OK？ 第二容易啊，嗱呢個咧係罐頭粟米嚟嘅啫，咁我哋倒出嚟啦，跟住咧輕輕切一切佢，好唔好切到太爛 ，OK？ 碎碎地咁就得噶啦，因為一粒粒粟米咧，你一陣撈起上嚟咧就會難好多嘅。OK， 切碎咗啲咧就方便啲啦。好，搞掂個粟米之後咧，我哋就搞個蝦啦噃。好，蝦呢個咧係雪藏蝦嚟嘅，咁我咧已經係浸咗鹽水半個鐘頭啦。咁啊，亦都咧佢嚟嗰陣時咧就剩低個尾嘅殼嘅啫，咁我搣埋噶啦。OK， 好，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呢一個咧真係最唔用腦嘅一個啦，呢度我哋咧就係將佢剁到變蓉嘅，就係咁啦，一路咁剁，其實係好快嘅。好啦，有人咧可能會問啊，我可唔可以放落呢一個攪拌機嗰度去攪爛佢咧 ？Food processor 去攪爛佢咧 ？Of course， 但係我又唔想喎，因為咧喺我嘅腦海入邊咧 ，food processor 咧有好多部件咧我要洗嘅，但係刀咧我就係洗下。兩邊咁就搞掂啦！我得一把刀啫嘛，係咪先？你個 food processor 又有嗰個兜啦，又嗰個刀啦，又個蓋啦，又要擺翻埋佢啦。於是乎，我用手剁就方便啲啦，因為我唔使洗咁多嘢啊嘛。咁剁到幾時先至叫做 ready 咧？嗱，咁首先你要眼望一望先，其實咧佢都哇係好爛下咯喎咁樣。咁跟住咧，你可以攞把刀，然後咧。攞起佢，如果佢跌嘅話咧，係爭少少嘅。嗱，其實差唔多噶啦，佢都唔跌噶啦，呢一嚿爭啲咁多嘅啫。如果攞起把刀，即係咁樣整一嚿，佢唔跌嘅話咧，即係 ready 噶啦，爭啲嘅啫。得啦，掂啊 ？OK， 好，跟住揾定一個大啲嘅兜先，因為咧我哋要裝好多材料落去噶嚇。呢一個蝦，跟住咧我哋就放我哋其他嘅材料落去咯喎。嗱，蝦啦，跟住咧紅蘿蔔。粟米好，跟住咧就放啲葱花，咁啊我就成日都有啲葱花喺個雪櫃度，因為我哋成日都食葱噶嘛嚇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幫呢一兜嘢調味啦噃。好，調味好簡單嘅啫，咁我哋落啲乜嘢咧？落啲鹽啦，跟住咧我哋要落一包咧就係呢啲日式高湯包嘅湯粉落去喎。假如你屋企冇嘅，你可以落啲蒜粉啊、洋葱粉啊，咁樣加落去咧，調味都 OK 咧。假如你嗰兩個粉都冇嘅話咧，先至去諗下雞粉。OK， 好嚟啦，跟住少少生粉落少少先，跟住咧我哋而家撈一撈佢啦。如果你係用呢啲孤寒寡去撈嘢嘅話咧，有一個方法咧就係你要用孤寒寡咧將嗰啲嘢咧撳平佢先，咁咧佢就可以。即係 spread 開晒，咁你然後再撈咧，咁就啱數啦。OK， 好，呢兜嘢搞掂，跟住攞啲紫菜出嚟啦。
呢啲紫菜咧，基本上就係你用嚟即係屋企包下壽司啊嗰啲咁嘅紫菜嚟嘅，千祈唔好買嗰啲獨立包裝嗰啲一條條嗰啲啊，唔係嗰啲包壽司嗰啲紫菜。OK， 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分開4塊先。哎呀，都分得唔係太好，唉，算啦。好，4塊啦。跟住我哋做啲乜嘢咧？跟住咧，我哋揾翻頭先我哋撈好嗰兜嘢出嚟，揾一塊啦，然後揾咗個羹，畢少少先。然後就慢慢鋪上去啦。咁你自己鋪得靚啲咯喎。可能1羹係唔夠啦，跟住就鋪多少少啦。我哋咧盡量留翻少少邊喺嗰度。OK， 太厚啊好難熟啦，所有嘢都整得靚靚。喂，就咁啦，呢度就係1塊啦。OK， 咁如此類推咧，你可以繼續去做咯噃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經已咧搞掂晒啦。嗱，一塊咧就係咁樣嘅，我哋總共咧做咗4塊㗎嚇，跟住咧揾個平底鑊，然後咧就落大概半寸油到啦，然後咧我就攞去炸下佢啦。咁啊，我哋咧就係放呢一個蝦咧個面落去先嘅 ，OK？ 你放嗰陣時咧小心啲啦，爭啲唔記得提一提你。頭先咧我已經用咗木筷子咧 check 一 check 個油溫啊，木筷子起泡㗎啦，咁啊即係 ready 啦個油溫。嗱，到咁上下咧。你又要反一反佢睇下啦，非常之靚。咁我哋咧要炸一炸另一邊啦。咁你蝦嗰邊咧，其實你大概咧即係喺度炸佢差唔多1分鐘到啦，你又可以反佢過嚟炸一炸紫菜嗰邊啦。OK， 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又再反一反佢第二邊咯喎，又再炸一炸佢。好啦，炸咗一陣之後咧，我哋又反翻轉佢咯喎，再炸多少少個紫菜。基本上咧，你反埋呢一次咧，炸到佢大概咧30至到45秒度咧，佢就已經係 ready 㗎啦嚇。OK， 嗱，仲有一樣嘢咧，話一話俾你聽啦。其實咧，頭先我落葱啦，咁但係如果你屋企咧有一啲剩低嘅菜啊嚇，即係譬如話剩翻1、2條，唔知點解3、4條啦嚇，食唔晒嘅突然間，咁你啲咧都可以放埋落呢一個蝦餅度咧，撈埋佢一齊食嘅喎，就唔好嘥嘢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可能咧有啲洋葱你剩低嘅，係或者啲青椒、紅椒啊，你用唔晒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放落去嘅。OK， 好啦，好啦，我覺得已經。跟住咧，你其實要揾一個有格嘅兜啦，去擎一擎啲油先嘅。OK， 哇，正啊！跟住咧，我哋等佢攤一攤之後咧，再將佢切一半。哇，喺五餅二魚一樣啊！分開佢，突然間多咗好多係嘛？食嘢啦！喂，正啊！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俗稱雞醬嗰啲泰國嘅甜酸辣醬啦。哇，正啊！整一塊先，試咗原味先。都已經好味啦，但係點埋嘅話，so very good， 好好食啊，唔係好易整咯。多謝老婆，你哋唔使多謝老婆啊，你多謝太嫂得啦 ，OK？ 咁啊，仲有喎，記住，啱啱炸好之後咧，一定要由佢攤一攤先，咁跟住咧再食咧。個紫菜咧仲會係脆嘅添啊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吔多塊先。